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輪到我咧去講一講3月15號2017年嘅6點半鐘嘅題目。以下哪一個提倡孝道嘅故事更加值得為人子女者學習？咁咧佢咧就會有兩個俾你揀，第一個咧叫做棄財如親，第二個咧就係力親力棄。我哋咧去睇呢兩個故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呢兩個故事係講緊啲乜嘢嘢㗎。咁簡略咁講一講個故事啦。咁其實棄財如親咧，就係咧有個人咧，佢咧就係去到年長嘅時候咧，都係扮一個嘅小朋友咁樣喺度玩，就唔話俾你聽嗰個人已經係大個咗。咁樣咧就去娛樂佢嘅親人嘅，娛樂佢嘅父母嘅。咁而咧力親力棄咧就顧名思義咧就係咧去幫嗰個親人，幫佢嘅媽媽就去洗佢嗰個痰罐啦。好啦，咁呢兩個故事啦，咁其實咧亦都喺資料嗰度已經有咗噶啦。咁而如果你想知多啲嘅話咧，咁你咧亦都可以咧去上網咧就去揾翻嗰個故事嘅。咁我哋而家嘅主題咧就係講緊呢條題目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要知道提倡孝道嘅故事，即係話我哋去討論嘅時候，應該咧就係講關於孝嘅，同埋為人子女者學習。好啦，咁點樣可以做到更加值得咧？首先，我哋咧就要知道啦。更值得為人子女者學習，一定係會有一啲條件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亦都可以咧去設定一啲條件先。好，首先嚟講呢一嚿嘅教育意義啦。好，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咧可以比較嘅咧就係咧比較一下嗰個故事喺現代嘅適用之處啦。而第三個考慮點咧，可以咧就係會唔會有負面嘅意義咧？嗱，呢度負面意義咧，應該咧係要同孝道相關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條題目咧就會係好遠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嗰個嘅負面意義方面，就會可能係會唔會係過咗火啊？又或者咧，會唔會係不切實際啊？即係我哋而家講，即係似乎係過咗龍啦。好啦，咁而現代適用嗰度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諗下。因為我哋嗰個故事係要為人子女者學習，希望佢哋咧能夠學到孝道嘅嘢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必須咧就要諗下究竟而家啱唔啱用。好啦，喺呢兩個故事裏面，好明顯咧，其實咧教育意義其實都係講孝噶，差唔多噶啦。但係嗰個深刻嘅程度，邊個會多啲咧？咁呢個咧亦都係咧你喺呢度咧要知道嘅。咁啦，你去做咗分析嘅時候啦，你咧就可以咧就去同你討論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咧關於係一啲嘅孝嘅問題咧，我哋咧可以咧引用多少少嘅語例，譬如係孔子啦。咁啊，你哋咧已經讀過論孝啦，咁應該咧對於呢個耳熟能詳啦。又或者你可以喺呢度咧，亦都可以討論下，會唔會有愚孝咧？呢個咧亦都係一個負面意義之一嚟嘅喎。好啦，我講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睇下咧，大家咧對於呢條題目咧又有咩睇法？咁亦都歡迎咧，你可以喺我哋呢度留言提出嘅。好多謝各位。